我嚟講，呢個都係一個夢工場。咁啊，我記得咧，當年咧你請我嘅時候咧，我睇到一個新聞啦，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佢講呢個校長咧30歲就做校長。咁啊，據我認知裏邊咧係好少嘅校長可以喺30歲之年咧就成為校長咁樣。咁我諗你嗰陣時咁年輕啦，應該好多挑戰嘅係咪啊？當然啦，係咯，可唔可以同我？當然啦。我諗大家都可以想像到啦。喺中聖，我加入嘅時候，1982年，喺嗰個階段，每個人同時都係負責緊好多嘢啦。咁一開始教嘅時候已經做科主任啦，2年後就校長去咗開新校啦，咁啊轉校長啦。眨下眼，我好似係好 senior 咁，因為平均老師留2年，而我喺度已經3年啦，又做緊科主任，咁所以論年紀，我喺教師團隊當中，當時我都係差唔多最細嘅嚇，但係就已經係承擔咗學校嘅校長嘅副手嘅職務啦。咁但係上帝咁樣安排，想中聖好，想學生好，唔捨得班同事，咁於是就毅然接任啦。咁由接任之後5年之後，校監同佢邀請我去接任，祈禱之後接受咯。咁於是就好冒險咁，其實好似乜都唔識咁就做校長。咁但係對我嚟講就向上帝負責啦，向上帝學習啦。我同同事其實仍然係同工嘅關係，仍然係弟兄姊妹嘅關係。於是我哋就團隊領導、集體領導，同埋一齊祈禱求問上帝心意。呢啲都係當年我哋好重視嘅，亦都係好珍惜呢份關係嘅。啱上個禮拜我哋都約埋一齊聚舊，咁啊可以我哋嘅關係 keep 到依家啦，係好珍貴嘅。雖然係好似係好大嘅挑戰。我記得嗰陣時候咧，即係我仲初出茅廬啦，但我知道馮校長咧成日都要同教育局咧好多嘅周旋嚇。而嗰陣時候我哋周圍都係屋邨啦，或者係工廠大廈，咁嗰啲學生咧其實嗰個背景都好唔同，好不一樣，係啦。咁裏邊即係有唔同嘅事情會發生啦，咁樣會唔會都記得一啲某啲特別嘅事情你要去 handle 啊，去處理啊咁？其實發生過嘅嘢係唔少嘅，但係上帝恩典係讓我哋都順利經過。譬如學校試過連續好短期之內被爆竊幾次，咁於是我哋除咗報警，除咗加強保安之外，仲做咗啲好大膽嘅創舉，就係夜晚我同同事輪流喺學校嘅某啲地方睇住某一啲可能入嚟偷竊嘅賊可能會入嚟嘅地方，睇下會唔會俾我哋捉到。咁啊長話短說，結果係捉到嘅。咁啊感謝主啦！呢啲唔係必然嘅，但係我哋真係祈住禱去一個用字咁就做。另一樣咧就係咁啊，同佢哋講埋福音，同佢哋祈禱，帶佢哋決志信主、認罪悔改。一邊跟耶穌啦，另一邊咧就係參與一啲男仔可以發泄精力嘅活動啦。咁於是啊，學校籃球隊啊、田徑隊啊，就盡量收晒佢哋啦。一個校風嘅隱憂就漸漸解決咗啦，多咗好多學生信耶穌啦。咁同埋其他嘅學生亦都唔使擔心啦。咁呢個係恩典嚟嘅，因為靠我哋，其實我哋做唔到乜嘢嘅。但係祈住禱去，上帝嘅感動係可以咁樣嘅，我就咁做咯。咁我都即係親眼見證咧，當年有一班好有使命感、好有承擔感嘅老師啦。咁我嗰陣時候初出茅廬咧，都係喺佢身上邊學到好多嘢。咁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同埋都好珍貴一樣嘢咧，係我哋逢星期三就一齊咧集合喺校長室。我哋一齊為學生同埋老師去祈禱。咁我自己好珍貴，即係每一個禮拜三為學生祈禱呢件事情係啦。咁亦都相信咧，即係因為我哋嘅祈禱令到好多嘅學生生命改變啦。咁而我都見到咧好多嘅老師係我學習做老師嘅其中一個榜樣。我裏邊學習點樣係言而有愛啦，點樣係俾耐性啦，點樣去盡自己嘅能力去令到去幫佢哋啦咁樣。咁啊，馮校長，你喺你眼中咧，即係中聖好老師嘅特質係點樣？好老師係好多特質嘅。作為一間基督教學校啦，咁我哋當年所有老師都係基督徒老師。我哋向上帝嘅領袖就係，其實我哋唔單係一班同事，亦都係一班同工，係一齊做上帝嘅工作。一班同工係弟兄姊妹嚟嘅。我哋嘅生命係源於上帝俾我哋嘅愛。咁上帝愛我，我愛同事
同事之間彼此相愛咁，事就這樣成了。我哋就營造咗一個喺上帝嘅愛裏邊好緊密嘅戰友伙伴，比親兄弟更親密嘅團隊咯。咁然後於是就即係喺愛裏邊咧，冇嘢係唔得嘅，除非上帝唔俾嘅。咁但係上帝又對我哋好好啊。這是我的